就係佢咯，靜機成套480咯。呢個咧就係拍床器啦。哇，澤澤，唔好搞到成地都係貓砂啦，有排掃㗎。喂，經理，咩年代啊？仲用掃把？抌開啦！吸塵機啊，翻屋企鏟屎啦！喂，又唔得嘅？梗係唔得啦！你琴晚都冇叉電，快去叉翻幾個鐘頭先啦！呢啲唔係你做嘅咩？你份糧出埋俾我好冇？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人行，我係澤 Sir Carry。早喺好多年前咧，我已經開始介紹吸塵機啦。呢就係 V6 啦、V8 啦。當時介紹嘅第一部咧就係 Dyson 呢部啦。吸塵機的而且確對好似我呢啲有潔癖嘅人嚟講咧係非常之好用嘅。當中演變咗好多款啦，例如有牧田啦，亦都有其他品牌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輕輕咁介紹下佢哋先。最廣為人知嘅咧就係 Dyson 啦。Dyson 係最早期用到 Cyclone 粉塵分離嘅品牌之一。粉塵分離簡單啲講句就係唔需要用吸塵袋啦。如果用集塵袋嘅話咧，當佢滿咗嘅時候咧，吸力又會減低啦，又要抌又要換啦，好唔環保啦。簡單啲講句咧，就係當你吸完嘅時候咧，撳個掣開咗佢，係啲塵咧就跌出嚟，啪啪啪啪，搞掂。下次又可以再用啦。咁第二啦，就係 Dyson 嘅外觀啊、外表啊都係好靚啦。講完優點啦，就要講缺點啦。好多人留言咧就話 Dyson 嘅電池唔襟用啦，好易壞啦。唔係嘅，其實 Dyson 嘅電池咧質量都有翻咁上下嘅。首先你要明白點解電池會老化。吸塵機係一個電流輸出好大嘅機器嚟嘅，因為佢摩打咧轉速非常之快嘅。每次佢扯電放電放得好快啦，每次你用完咧就係擺翻落個插座嗰度充滿佢，跟住每次用嘅時候咧就用進去啦。咁所以咧呢個電池咧係相對會容易老化噶。衍生下一個問題咩咧？就係換電池啦。喺 Facebook 度咧有個叫 Dyson 吸塵機嘅苦主群咧，其實都係講緊嗰個售後服務啦、價錢啦，因為每次換粒電池嘅時候都頗貴嘅。咁工程咧當然唔少得係由牧田嘅吸塵機啦，最早期出吸塵機嘅品牌之一。關於牧田吸塵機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少咗一個好重要嘅工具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一個同普通嘅扒係唔同嘅，因為呢度咧係有個摩打嘅。呢個摩打咧就令到呢個滾筒不斷咁轉，其實即係代表咗掃地嘅功能。當你吸嘅時候，呢個直徑係好細嘅啫嘛。若果去咗普通嘅扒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個直徑咧分散咗啦，咁即係吸力會減少咗好多啦。而呢一個咧就唔同啦，呢個係將啲塵掃入去裏邊，跟住咧再喺呢度集中，再吸翻上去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係非常重要噶。到早幾年啦，我介紹咗 Beta 呢個品牌啦，呢個咧係用工程用嘅電池嘅，但係你都知道啦，呢個電池咧並唔普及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你好難同其他嘢去匹配。第二就係呢幾年咧發覺啲配件咧並唔係咁容易配㗎。我哋嘗試揾代理配一個海綿嘅時候咧，配咗咁耐都配唔到嘅喎。咁究竟有冇吸塵機係用呢個粉塵分離，又有呢個摩打嘅扒，又可以用到通用嘅電池，又輕嘅咧？係有嘅。而家我哋馬上去片啦。今日要為你開箱嘅就係 Woodman 呢一部 WM-VC02，我哋馬上開箱啦。說明書有一部，輕巧嘅主機一部，鋁合金嘅吸管啦，非常重要嘅吸塵棒啦，經常都會用到嘅毛掃啦。同時呢個毛掃係可以變成一個硬嘴吸啲窄位嘅，仲有一支長嘴吸啲捐窿捐罅好啦，吸真空袋都可以㗎。方便大家有個掛牆架收螺絲。首先解構下部主機本身啦。你話咦咁輕身冇電池點用啊？唔緊要。WM-VC02用到嘅電池咧就係一木嘅電池或者牧田嘅電池。開關掣喺呢度，兩個速，第一眼燈係停機，第二一速，二速。關機。以我用咁多年吸塵機嘅經驗嚟講咧，輕巧係好重要噶，同埋佢要靈活啦。呢一部機嘅長度係，而另一個非常重要嘅因素咧，就可以拆出嚟洗啦。其他品牌吸塵機好似 Dyson 咁啦，要拆開裏邊清潔咧，真係要專業嘅技能嘅。咁撳住呢個掣，就甩佢出嚟啦。呢度有個濾網，掹佢出嚟。嗱，呢濾網隨時可以換，亦都好平嘅啫，10元8塊。呢度有一個環，撐起佢就可以將整個粉塵分離桶拎出嚟洗㗎啦。
WMC02咧主要以靈活為主啊，咁所以見成部機咧係好細部噶，相對啦佢容納嘅體積係會細嘅，所以特別適合香港細嘅環境，你經常清潔啦，每日都用啦，同埋經常會倒噶，咁啊搞掂噶啦。前面會有燈，梳化底櫃底要吸嘅時候咧，主機要清潔啦。呢一個都要清潔㗎，要拆開呢一個嚟清潔啲毛髮咧，好簡單㗎。以前咧就需要用螺絲批啊，攞硬仔撬啦，呢個唔需要㗎，只要喺呢度，呢度有個掣，甩咗出嚟，個毛刷滾筒掹咗出嚟，跟住有個頭髮嘅時候咧，剪咗去，清潔咗去，掃乾淨，又可以擺翻落去用㗎啦。澤 Sir 又咪嗰啲咁嘅嘢，步步差唔得幾多㗎啦。年輕人你有所不知啦，呢一個係多咗。呢一個咩嚟嘅咧？呢一個係拖地用噶，上面呢度會有一個水箱噶，注滿水就可以擺上去，跟住咁就用得啦。當你開機嘅時候會咁樣樣，你會見到咧兩個圈咧係向內捲嘅，會將啲污糟嘢咧捲去中間，然後去到呢一個位置將佢吸走噶，同時間進行拖地啦。吸塵就簡單啦，咁但係拖地又好麻煩噶嘛。咁呢個會一邊落水，而呢兩塊咧就會一邊咧好似幫你捽地下咁捽乾淨佢啦。污糟咗點算啊？好簡單，搣佢出嚟兩塊。我自己咧就會準備定一大紮呢啲嘅，因為都好平嘅啫。跟住見到污糟嘅時候就搣佢出嚟，跟住就黐另外一塊落去。儲就一沓嘅時候咧，就攞去一個專用嘅洗衣機啦，或者自己手洗都得嘅，洗乾淨晒，咁下次又可以再用啦。咁呢個扒咧就適合一啲唔中意拖地啦，唔中意污低去摸佢啦，唔中意攣，唔中意洗啦，又或者污低身有困難嘅靚女啦，或者老人家㗎。未住，仲有呢一個小配件啦，其實好多品牌都會有㗎。呢個咧係專係我哋吸床用嘅，瞓嘅時候咧人體咧好多皮屑啦，好多床蟎啦，就會喺床嗰度嘅。平時喺床嗰度時咧，因為佢勾住咗咧，就比較難吸走嘅。呢個咧就會有個毛刷一樣啦，轉動嘅時候咧，將嗰啲塵咧打起而吸走噶。而每次吸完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個兜兜裏邊咧，全部都係白色，好治癒噶。咁而家馬上進行測試啦 ，Let's go！ 落試測試。咁地下嗰度啦，有貓砂又塵又剩一大堆啦，咁而家想拖地嘅時間同時進行消毒咧，好簡單，用 QAC 喺呢度。拖地加消毒啦！哦，好似打蠟咁啊！佢不斷有水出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幫佢捽緊笪地。拖地嘅時候咧，啲邊位咧，咪啲塵喺度咧，你拖唔到咧，呢個咧就可以捲佢出嚟嘅喎。呢個吸塵咧，我就基本上日日都吸㗎啦。咁但係咧，發覺呢個咧拖地功能咧先至最特別啦。平時間鋪咁大啊，你唔願意拖地㗎嘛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好方便喎。咁拖完嘅時候咧，我就將嗰兩塊儲埋嘅時候咧，就抌落去個清潔機器嗰度，你一次過洗晒，咁下次又可以愛嚟洗啦。咁變咗咧，呢部機拖地非常好用。咁我繼續拖地先 ，Let's go。另一個感受啦，拖地嘅時間咧，平時你要落翻個桶嗰度咧，去沖水加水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咧唔使，因為佢上面有個水箱啊。咁基本上我行晒成間鋪嘅時候咧，除咗要換嗰兩嚿棉好污糟啦，若果唔需要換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我就咁一次過就可以拖晒啦。
咁啊，店長喺度啦，又貓砂啦，又毛啦，咁啊，始終都要清潔嘅。咁而家咧，我拖地加消毒一次，我搞掂。好，正。睇完測試翻嚟啦，你係咪對佢都好有興趣呢？其實一直以嚟，好多朋友咧都想擁有一台呢啲吸塵機㗎，奈何個價錢咧相當高企啊！而呢部 WM-VC02啊，為咗能夠普及更加多嘅朋友咧，賣價係480蚊。480、480、480，最新可以換電池嘅吸塵機都係480啫。經理，唔係呢部喎，係呢部喎，就係佢咯。淨機成套480咯，冇錯，係480蚊㗎。咁至於吸床用嘅同埋呢個拖地用嘅咧，就可以留意翻網店啦。如果呢個產品幫到你哋嘅話，記住俾個 like 我，分享俾你身邊靚女朋友，同埋留言俾我哋啦。下次見。經理，咩年代啊？仲用吸塵，佢仲用掃把？哇！澤澤，唔好搞到成地都係貓砂啦，有排數啊！喂，經理，經理，咩年代啊？仲用掃把？跟住咩啊？超流啊！